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宜家楊師奶，又返嚟區區10幾蚊揾食篇，再加5月賞花限定紫藤花，仲第一次見到白色紫藤花，非常之特別。去食台灣牛肉麵，仲有1點鐘就有嘅 Happy Hour Combo。未訂閱嘅朋友請先撳個鐘仔，幫手俾埋個 like 鼓勵下楊師奶。事不宜遲，一路賞花一路揾食。先去 Coquitlam 食過台灣牛肉麵，再去 Surrey 賞花。原本想試 Low Heat 嗰間新開台灣餐廳，不過聽聞太多人，都係遲啲先試。呢間開業19年嘅老字號，堅持用古法燉煮牛肉湯，無添加零味精，就嚟試下先。我哋一行4人叫咗4碗細麵試下。另外梗係試鹽酥雞啦，雞件偏細，所以變咗粉漿厚，而且偏鹹。碎濕濕真係唔係好識欣賞。團友叫咗紅燒牛肉麵同番茄牛筋麵，我試咗啖番茄湯，不過不失，不過就覺得偏甜。而我哋叫嘅係紅燒半斤牛肉麵同埋麻辣半斤牛肉麵。店員提醒我哋麻辣湯底會幾辣，我哋仲覺得唔夠麻唔夠辣添，反而牛肉湯底濃郁，麵質都爽口，唔錯。紅燒牛肉有牛展，亦都有牛腩，肉質嘅韌度都炆得啱啱好，牛筋炆得煙煙韌韌有嚼口。可惜碗麵嘅 size 真係偏細，通常溫哥華嘅細碗麵其實都幾大碗，我同團友都覺得中規中矩，唔算太突出。由於份量真係太細，鹽酥雞碎濕濕又偏鹹，所以有啲失望。唔知大家有冇其他台灣牛肉麵嘅好介紹？不妨留言分享話我知。食飽飽就揸車去 Surrey 欣賞紫藤花。今年天氣比較暖，紫藤花都早開咗。當日去到已經滿開，而且開始凋謝啦。但係都靚嘅，因為始終 Vancouver 冇乜睇到紫藤嘅地方。上年嚟睇紫藤花滿開嘅時候非常之靚，有興趣就睇返呢條片啦。睇個紫藤花隧道，今年可能太早熱啦，所以而家都已經開晒，同埋開始黃黃地，冇咁靚。哇，飄落嚟好靚啦！除咗紫藤花之外，呢個歐式嘅小樹林仲種咗50棵嘅紅楓葉，形成一幅好有詩意嘅圖畫。公園裏邊仲有呢個設計簡約嘅7圈冥想迷宮，睇下點樣行先個迷宮。由於當日太曬，所以我就行唔晒啦。呢個公園都好大，仲有1.8公里嘅自然步道小徑，好受當地居民歡迎㗎。明年上嚟睇靚紫藤花，就要留意花期啦。最近發現原來近近地呢度都有紫藤花睇㗎，除咗揸車搭車都好方便㗎。就係呢度啦 Edmund Community Centre， 行出嚟就有啦。原本以為開晒冇乜期望，點知仲有啊，而且好香，估唔到啲紫藤花咁香。上次喺 Surrey 已經覺得好香，同埋上次好多人執嗰啲花瓣，可能個香味太正。一齊嚟行下呢個雙色嘅紫藤花瀑布隧道，而且意外發現原來仲有白色嘅紫藤花，紫白色交織相襯，真係好靚好夢幻。估唔到穿過社區中心就好似穿越時光隧道一樣，去咗另一個夢幻花世界。楓葉嘅深紅色、金黃色，仲有紫藤嘅白色同紫色，4種顏色鮮明對比，加上芬芳撲鼻，真係睇到唔捨得走。唔好意思，等楊師奶自拍陶醉一下先。沉醉完芬芳浪漫嘅景色，就要返嚟現實世界醫肚啦。只需行幾分鐘，就去到上年年尾新開嘅越南餐廳。有乜嘢咁吸引？就係佢星期1至4下晝1點就有 Happy Hour 啦。
15蚊嘅 combo 有4款可以揀，而且仲有2條春卷送。我哋叫咗1碗牛河，1個雞扒撈檬。唔好睇少啲調味料啊！一陣再話你知。好有誠意嘅烤雞撈檬，個雞扒勁大塊嘅，仲要一人一塊，仲有啲沙律、青瓜、椰菜、生菜絲、紅蘿蔔絲。不過個雞皮唔係脆嘅，試下先。雞扒皮唔係煎到脆卜卜嗰種，不過醃得夠味，而且份量大。呢個應該係蒜頭味嘅醋，甜甜地啊！哇，由於冇諗到個醋會咁辣，所以差啲俗親。生牛河唔止牛肉咁簡單，陣試下個湯先。一碗生牛河，有生牛肉，仲有呢個腩片、牛丸，同埋咧呢度係真係河粉咯，唔係嗰啲檬粉。牛肉湯都清甜，有牛味。呢個唔好睇少，呢個都係辣嘅。呢個就好似桂林辣椒醬嗰啲辣法，但係呢個有少少分別。呢個咧都係辣，你睇下啲辣椒油幾犀利，食到我啱辣嘅就正。一陣問下佢呢一隻有啲咩料先。問咗店員2款辣椒油，1款辣椒醋，3款都有料到，真係食得辣先至好挑戰啦。撈檬都好多芽菜，不過我睇唔到頭先，食極都好似食唔完咁。我哋兩個原本呢個 Happy Hour Combo 係跟春卷，不過今日咧個爐頭壞咗，咁我哋2個人個餐佢就改咗俾1條 Salad Roll， 望落去都好靚。我諗個春卷應該係迷你，一陣試下先。超級大條，差啲食唔落，試下先。有蝦，有豬肉，有粉絲、生菜、紅蘿蔔。不過蝦淡厚啲都冇乜味，所以一定要點醬。洗手間都好貼心㗎，除咗牙籤之外，仲有啷口水。呢餐食得非常滿足，真係攬住個肚走，而且性價比超高。平時 Happy Hour 多數2點鐘先至有，但係呢度1點鐘就開始，而且仲有4款任你揀，真係非常之吸引，一定會返嚟再試。Sorry 睇嘅紫藤花唔夠靚，估唔到喺 Admin 呢度報返數。明年上紫藤花又多個 Pocket List 啦。人生就係咁，有期望好容易會失望，反而冇期望間中會有意外驚喜。平常心，一切隨緣。未訂閱嘅朋友請先撳個鐘仔，另外幫手俾個 like， 繼續鼓勵同支持下楊師奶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